大家好，我叫 Mandy Khoo，係喺霹靂州嘅怡保嘅。3個月前咧，我就突然間瞓唔到覺，咁不嬲咧，我係好好瞓嘅人，一覺到天光，咁啊最多半夜咧有時候好似廁所咁啦。咁啊3個月前咧，完全都瞓唔到覺，唔知點解，跟住面色咧越嚟越難睇啦。咁啊跟住我去揾我家姐，我話唔知搞咩鬼啊咁樣。跟住我姐講，咁你可能個肝有問題啊，不如我介紹你食一樣嘢啦。我話係咩嚟㗎？跟住佢話係一個叫做 NRS7嘅產品係好好嘅，因為佢自己都食咗1個月咧，覺得好多嘢都改善咗。跟住我就幫佢攞咗1個 set 嚟食，咁樣食咗3日，即係6包啦又。跟住我即刻瞓着咗，係一覺到天光，我好開心啊！跟住第二日我同我姐講，而且我瞓得着咗啦。跟住到而家咯，應該幾個禮拜前啦，因為我經期嚟得唔識停啊，因為我已經52歲咗，我諗住可能係更年期嘅問題啦。但我去 check 咗啦，跟住醫生講我個子宮係有生到2粒肌瘤㗎，不過仲未到可以割嘅程度啦，係2到3 cm 到啦。佢講跟住我就唔敢試啦，我驚啊！跟住我就問 Q 總，我可唔可以食？我親自去問過佢，佢講你咁嘅情況你更加要食。咁我食完之後咧，咁我個經期停咗，好靚咗啦。係忽然間我覺得我面色係靚咗好多，因為點解咧？之前我面色係好肉酸好難睇啊，因為面色係唔均勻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多黑斑嘅人嚟嘅。但係我食完之後咧，我好多朋友打電話俾我，講你搞咩啊最近？我話點解咧？你嘅面色好靚咗喎，得唔見到有黑斑啊？仲係即係呢啲地方係有少少啫喎。咁啊以前我眼邊全部都係嗰啲細細粒嘅黑斑嚟嘅，而家已經退到咧所剩無幾啊！我好開心啊，因為呢個產品。所以今日咧Q 總同埋 Irene 嚟到呢度咧，6月1號我已經係攞咗係咪叫啊15 set 啊？25 set嘅產品。今日我再加碼，都係攞翻25 set 嘅產品，因為對佢實在太有信心咗。我呢咁多年我都，事實上我黑斑亦起咗20年啦，我食過無數嘅產品，但係都係見唔到效果，係直接試過呢個產品，我非常非常之開心，所以我係好有信心去食呢個產品咯。我仔女都食咗啦，而家跟住食咗啦。我仔女講食咗之後咧，咁啊後生仔係幾乎係冇乜嘢，不過只不過因為要跟住佢個老豆出去做生意，要多少要飲酒啊，所以我俾我仔係打底，俾佢個肝好啲。佢話媽咪真係食咗之後咧，人係輕咗好多，唔會咁攰，都唔需要瞓晏覺咗。即係咁晏晝唔需要釣魚座啊！而家非常之好，因為我女咧係有暗瘡嘅，以前有撳到好多嗰啲凹凸洞啊，咁咧而家食咗之後咧，佢面色好密好靚咗，咁凹凸洞仍然係有嘅，咁但係佢面色好靚咗咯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